喂，Hello Tony。喂，hello。今次有捉你上嚟傾偈喎。好啊。咁啊，今次我想問下你咧，其實你覺得咧，音響嚟講咧，咩叫做靚聲或者咩叫好聲啊？好聲呢個好主觀嘅喎。係啊。咁但係其實好聲靚聲都係揾一啲自己啱聽嘅聲音啦。我諗各自發展有追求，都有啲可能唔同嘅方向。不過去到尾都想自己聽得覺得係靚同埋舒服。OK。咁其實如果你問我咧，我覺得咧好聲咧就得一種嘅啫。咁點解得一種咧？好聲嘅意思咧就係越像真咧就係越好聲。但係靚聲咧就有千千萬萬種嘅。因為靚係好主觀嘅，係啦。即係你可能即係你覺得靚，依個靚，佢可能覺得依個靚。所以咧，其實我覺得靚聲咧係好即係主觀嘅。即係我嘅靚聲未必代表你嘅靚聲。冇錯啦。但係好聲咧，我覺得就要象真越度越高咧，就越好聲啦。即係喺我嘅字典裏邊啦。所以有時點樣去 adjust 咩叫做好聲咧？我覺得都係要聽多啲音樂會咯。咁一定嘅，因為如果你講緊佢最叫做忠實嘅還原，係又或者係似翻現場嗰個聲音，咁即係聽到音樂會做參考。係因為你係古典音樂會嗰啲所謂嘅音場啊、定位啊，嗰種樂器出嚟嘅聲音啊，咁真係要聽多啲做參考咯。係啊，始終一定我覺得係即係有啲嘢參考，你先可以做到個標準啊嘛。個標準先得。係啦，咁啊，所以我覺得咧，如果大家真係追求好聲咧，就一定要多啲聽音樂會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追求靚聲咧，其實就可以自己玩翻自己呢一樣嘢。咁我點解會講到呢樣嘢咧？因為好多時咧，我都收到好多 PM 咧，就問我依個機好唔好啊？或者B 機好唔好啊？C 機好唔好啊？我其實呢個咧，我覺得都真係好難答㗎。因為我覺得咧，其實每一個人個口味都唔同，即係你嘅靚聲同我嘅靚聲唔一樣。咁同埋我成日覺得咧，器材咧就冇最好嘅，只係有最啱嘅啫。你同唔同意啊？我覺得各大 Hi-Fi 嘅生產商擺得出市場賣嘅嘢都唔會好衰嘅。係一定係。如果好衰嗰啲嘢都出唔到街啦，收咗你錢嘅喎。咁但係問題就係你自己去追或者去聽嗰個所謂器材嘅表現嘅時候，嗰種聲音係咪你追求嘅咧？有啲人可能中意舒服啲，音樂味高啲，就未必要咁高還原度嘅，或者太清晰佢又接受唔到，咁派別有所不同啦。係啦，啱。咁但係即係雲裏邊咁多器材，又有膽機，有原子粒機，有古董機，有現代機，有分析力高嘅，有音樂味高嘅，咁其實都係揾翻自己啱唔啱聽嗰種取向，而去挑選器材咯。即係我挑選咗 A，你可能挑選 B 同 C，呢個可能 D。係，即係唔係呢個啱同錯嘅問題咯。冇啱同錯。係啦，因為好多時我覺得啲人問到咧，佢覺得想我去答一個啱同錯，但係我覺得咧玩音響真係冇啱同錯啊。即係某程度上，你都係最緊要你自己喜歡，所以我覺得咧最緊要知道你自己要啲乜嘢聲。你就可以揾得到你適合嘅器材咯。係啦，即係你喺個 Hi-Fi 旅程裏邊，我哋都玩咗一段日子啦。咁啊，膽機、石機、新嘅機、舊嘅機、外國機、本地機都聽咗唔少。係。咁其實即係來去都係建立緊自己嗰個旅程，都係跟翻自己想啱嘅聽嘅聲音。即係所謂沒有最好，只有更好。係啊，今日有更好，可能下一年之後又會更加好。係啊，同埋我都有時某程度上咧，亦都有一句，我成日講一句咧，聲係跟人啊。咁係咩意思咧？其實你嗰套機，你揀呢個器材，其實最後都係跟翻你自己嘅需要去揀個器材。甚至你可能揀咗個器材，個聲音翻嚟未必係佢完全適合到你咧，你都會去支支咗搞共咧。咁自然喺你嗰個地方，你會調教到啱你聽嘅聲音咯。即係有人可能將 A 器材嘅特性調到冇咗嗰種特性，但係就啱自己聽。咁佢咪覺得可以咯？係，即係有呢情況。有㗎，有個。我哋都聽過唔少，我哋去家訪，即係嗰個機明咧，呢個機係呢個性格，但係去到佢嗰個環境度聽，完全唔係我哋以往感覺嗰個性格。即係對呢個牌子，對呢種器材出嚟嘅聲音，我哋有個底啦。咁但係原來去到可以完全唔同咗嘅喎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咧，真係我真係遇唔少啊。所以我哋覺得點解話聲係跟人哋咁㗎？其實最後主宰一套器材嘅聲音都係個主人。所以我覺得咧，最緊要大家想玩得好聲或者靚聲咧，最緊要知道自己要啲乜嘢。咁你向嗰個方向追求，同埋咧，你嗰個標準咧，你建立得越穩定咧，你越唔會話啲聲變嚟變去、偏嚟飄去啊，咁啊會更加可以玩得到好聲咯。咁同埋另外仲有一樣我想講一講，
咁啊玩音響，咁啊大家追求好聲靚聲咧。其實我有一樣我覺得最緊要嘅，就要中意聽音樂。因為音樂係個本質嚟嘅。係。因為你就喺度玩器材，咁玩下玩就俾器材玩轉頭。係啊，就我哋見咗都有唔少嘅呢啲咁樣嘅例子啦。可能初初話好熱衷去玩，但係玩下玩下好似俾器材玩緊咁，甚至消失咗咯。甚至可能放棄咗或者退咗燒。係啦，因為我真係如果你中意聽音樂咧，就算你套音響冇咩，你都一定會追住，一定要聽音樂。所以我覺得聽音樂都有好緊要嘅，所以我都覺得緊要係個本質。係啊，你若將透過 Hi-Fi 器材將個音樂去播放出嚟俾自己聽。但係同埋我亦都突然間諗起一樣嘢咧，好多時咧啲發燒都覺得咧聽爛曲就好似低一級冇咁好咁，你又點樣睇咧？我又唔會話覺得係咁樣，即係我哋聽 Hi-Fi 聽音樂係可以由你聽粵曲、流時代，我哋細個聽時代曲啊國語嘅，跟住有廣東歌。跟住而家嘅唔同嘅歌手唱唔同嘅歌，再加上爵士、古典，甚至一啲外國其他唔同類型嘅 rock，唔同嘅音樂我又唔覺得冇邊啲叫高級唔高級，最高級咪好似你自己鑑出去分開啫，咁都係個音樂嘅本質冇高級低級度。所以我都覺得咧，最緊係你聽翻自己喜歡嘅音樂就最緊要，冇錯，唔使理人哋覺得係點樣樣咯。最緊要你自己覺得你喜歡嘅音樂，咁你就用你套機去聽翻你喜歡嘅音樂，其實係一個好開心嘅事。音樂嗰個享受，咁就聽到嗰隻碟你覺得佢好聲咪好。係咯，所以你問我中意聽咩，其實我又唔會覺得唔會係咯，唔會分開咯。A 音樂同 B 音樂邊叫高級啲？係啦，啱啊，最緊要就啱聽，係咯，同埋最緊要我覺得聽音樂同埋玩音響咧，最後求咩咧？都係求開心啫嘛，所以最緊要玩得開心啦。好啦，今次我哋呢個吹水又差唔多啦，咁啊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啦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